啊，大佬。正路，哇！你買咗咁多嘢嘅。呢度 keyboard 呢度 keyboard， 我個袋嚟都未夠錢嘅。呢個新嘅，開放。等我就係用啲錢啫，第一個。要325K 喎。係啊，有冇啊？跟住數。你唔可以全部一樣嘅，你知唔知？要按照其他啲嘅。你唔可以次次都一樣嘅。好得，咁咧，我而家就買咗keyboard 啦。我咪有鍵盤啊！我幫你整一啲好嘢。喂，我有鍵盤啊！我有 keyboard， 我已經。好啦，我見到。哇！唔該晒你啊！哇！唔該晒你。我睇下你整成點樣先，我而家行緊上嚟噶。哇 ！keyboard。Let me see。等我睇下你嗱，係喎，呢度需要啲嘢。有一啲嘢喺下面低嘅，唔可以淨係上面嗰有啲嘢嘅。咁你。即係要呢啲嘢咯喺呢度。要買多幾個 platform 啊！我試下要買多啲地獄啊！我試下買多啲地下。地獄。得，買咗啦。我買咗嗰個地獄啊。小地下，小鍵盤。要買大地下。我而家，我有大地板，我有大地板。我就想買嗰啲，但係我冇啦，我唔想買住。你唔想買邊啲嘢啊？因為我諗唔到其他嘢可以擺。你要擺喺下面低嘅，唔係擺上面嘅。係，我最多可以咁樣整。升級。Zero movement. Oh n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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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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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 no. Oh no. No. Oh no. Oh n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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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 no. Oh no. Yes.冇其他。如果 OK 等我試下先啊！等我試下而家。你就可以睇少少㗎咋，你冇得咁多，我而家會跌嘅。係喎。哎呀，我又開咗整。你試下我嗰個踢好聽啲嘅。咩啊？等我睇下。我要多塊地板先得啊！我當買全部嘢。好啊，咁拜託你幫我買翻嗰個地板啦。我有第三個，攞咗，因為全部其實差唔多黃色，yellow，叫呢個 yellow，some yellow，and they will have some of these, and then they will have disease. Okay. 這樣子嚟。我而家整一啲。咩嚟㗎呢啲？唔該上升。
我而家好混亂喎。subscribe 俾我快啲。好似未夠，唔夠先啊！請睇我個tower有啲改變。有冇完成？繼續又玩30分鐘？點解？佢成日都叫我又玩30分鐘嘅喎。我少少修過一下上面呢一層先啊。我哋試下呢個基本跳躍。好啦，試下升返上岸先啊！我哋都啱啱先個位。Welcome to Summer Tower. Welcome to Summer Tower. 你嗰個叫做 Summer Tower。得兩個。你係點樣可以打字㗎？我唔知你係點樣打字喎。因為字呢，我有啲唔熟習。Ice cream 啊！Nice。星卡我攞 ice cream 出嚟先。我兩個啦，勁喎。勁喎！你過嚟，我嘅 Summer Tower。好啊，我嚟緊啦。隔離。Summer Tower。好特別喎！你呢個 Summer Tower 有好多呢啲咁特別嘅嘢咁咧。係冇乜㗎啦。但係你其他嘢呢個難啲嘅，呢個難啲嘅。
我先，我翻去我個卡畫嗰度整翻一啲好嘅嘢。得唔得？嗰個係咪有音樂喺嗰度？啊，係咯，過緊嚟，過緊嚟。我哋今日兩嚿嘢，啊，兩個 cat。哎呀，呢又咁難嘅你呢啲嘅，有啲難。我唔係，其實我行唔到啊！你麻煩你幫我整少少嗰啲拉打嗰啲嘢。One two， 我知道點樣上去。One two three。如果你用電腦咧係簡單啲嘅，如果用電腦話係難啲。睇下呢個。得㗎啦。有啲嘢我哋諗下先。點解賣咗呢嚿嘢係啊？我攞唔到出嚟，我攞唔到佢。OK，等一陣。你攞嚿藍色嗰嚿嘢就我唔小心擺錯咗。我知你想擺咗嗰嚿藍色。我幫你擺咗嗰嚿藍色，拿起。做咩？點解你攞走咗佢咧？咦，你有啲做得唔係幾好喎。我試下下一次睇下得唔得？你唔使理呢個黃色嗰嚿嘢，因為咧我要擺喺度，因為你冇晒嗰啲大嗰啲platform。哦。你冇晒地嗰啲嘢啦。我冇晒喎，我而家增強。哇！我有啊！我哋不如買多啲啊！買多啲。好啊，等我試下買多少少喺呢個 tower， 跟住買乜嘢？買一個正方形，可唔可以俾我一塊地板啊？唔該，好多謝晒。睇下先。你擺喺個地板上面嗰度，你識擺噶嘛？係啊。係啊，擺錯。我試下呢個人嗰個啊。擺錯位添。哎呀，又擺錯位啊！我唔知呢個人想做咩。哇！哎呀，死完啦！我哋而家一齊試下。我用呢嚿嘢睇下點，因為我通常用，所以我覺得都冇乜。哇！呢個 keyboard 真係好用一次㗎，只有3個機會。真係好勁。3個機會，所以我跌低咗2次，仲有1次機會。你有定自己個目標咁樣㗎？耶！呢啲嘢好靈 ，OK， 我哋再整多少少嘢先。好，等我嚟少少一啲難啲嘅嘢。啊！呢個勁，最難嘅嘢啦，上面呢度得一個。
我整個三呢個係咪三角形嚟㗎？跳上嚟先，跟住跳呢度行，跳呢度啦，然後跳過去，試下。哇，難啲喎！你試下跳過去，跳 ，yes， 我跳咗你個花。我都想買嗰啲花。即係要啲嘢嚟貼咗一下。我買呢啲花先。你真係想放嗰個 flower？那我玩個 flower， 呢個兩啲，呢個兩啲 ，no， 跌咗啦。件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呢條影片咧，我差啲唔記得咗咧。今日條影片有啲長啊，咁咧中意嘅話咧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，like 我之後嗰啲影片，咁就可以咁快咧就知道我未來會拍啲乜嘢片啊。咁咧未來咧都會有啲新系列嘅，咁所以咧記得咧訂閱支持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